資深師傅，抑或係新手司機，嚟到信譽揾車，我哋都有專人跟進及培訓，車主投資全程緊貼服務。信譽車行，任何天氣與你同行。電話933833938。司機唔該，龍鳳街。咦，靚女又係你，就係龍鳳街前面啫喎。哦，咁啱嘅，我趕時間。咦，司機你部的士有部卡機咁得意嘅？嗱，啱啦，絕對係呢啲趕時間又冇帶 cash 嘅福利嚟。Wonder 卡機係我哋嘅升級版，支援18種支付方式。有咗佢以後，再唔需要上車前撳定錢先，拍一拍部卡機，乘客就落得車。到啦，小姐，用人哋俾錢有優惠喎，你有冇？有。哇，有呢部卡機真係方便好多。Wonder Taxi 一掃即付。好，又嚟到每周市場快訊啦！今日係星期2月20號，2026年。好啦，咁啊講下咧，咁啊最新個牌價走勢咧，又好似硬翻少少喎。而家個牌價咧就係大概喺210幾，接近220萬左右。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打翻嚟了解一下。咁啊，電話咧就係呢度啊，睇到啦，23298871或者91840658 WhatsApp 都可以嘅。打落嚟公司嘅揾我唔到咧，就麻煩大家留低聯絡方式，咁我會盡快回覆翻俾大家嘅。好啦，關於過去咧對上一個星期咧講開好多電車上嘅知識咧，大家如果有興趣知道下一啲電車嘅嘢咧，其實可以睇翻，唔係啱啱琴日嗰集，對上個禮拜再上星期一嗰一集。可以睇下一啲電車嘅介紹嘅，咁啊都好多大家咧都可以解決好多大家嘅疑問嘅，咁啊當中亦都可以聽到好多大家想要嘅資訊啦。咁啊睇咗先之後咧，再翻嚟問我其他嘅嘢咧，可能會大家仲清楚啲啊。咁啊唔使我就長篇大論咁講。咁啊點解咧？唔係話唔願意講，係因為講到可能反而睇節目咧，可能啲資訊仲更加豐富啊！咁啊，可能講得更加到位嚇。咁啊，當然啦，大家都好有興趣了解一下而家有幾款新㗎啦。咁啊，包括有呢個紅旗啦。紅旗咧嚟緊會有啲新動向嘅，我相信。不過最快嘅資訊今日未必俾到大家聽到啊。咁啊，當然啦，佢嘅價錢可以俾大家聽嘅。咁啊，188000咧就係唔包呢個電嘅。咁啊，288000咧就係包埋嚿電嘅，咁啊，所以證明即係講咧嗰嚿電咧個價格大概喺10萬蚊左右。咁啊好啦，咁啊兩種嘅車咧都可以咧，即係同一款車嚟嘅啫。其實只不過大電版同非大電版都可以入電網嘅，而非大電版就肯定要入電網噶啦。你需要一個租電嘅方式啊，咁啊先至可以。另外要俾每一個要俾個租電嘅方式，大概係1000蚊啊。咁啊頭100架咧有一個優惠咧，就以每個月1000蚊咧就租電嘅方式啊。租電咧就唔包個電嘅充電嘅錢嘅，你都係要俾充電費嘅，亦都係咁講啦嚇。咁啊就算你係買一個大電版嘅咧，你充電咧即係換電嘅時候嘅充電嗰個差額咧，你都係需要俾個電錢嘅嚇。咁呢個大家要清楚。啊，唔係換電板就唔需要俾電錢嘅。咁啊有啲客就問我，喂，換電板係咪慳翻電錢啊？咁啊梗係唔係啦，係嘛？咁啊電就一定要擺喺度要啊。總之你係得翻而家25%，咁你差到俾個新嘅電你有80%，咁你就要俾翻個落差65%，55% 係嘅電錢㗎啦，即係55度電。OK， 55% 啊，幾多度電就按翻架車個比例嘅。OK， 好，咁啊講下除咗紅旗之外咧，咁啊亦都要另外一款嘅大電版咧 MIFA 7咧都即將嚟到啦，喺2月就會到市場啦第一部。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了解下詳情，都可以打翻電話嚟23298871或者91840658 WhatsApp 嚟。咁啊而家個價格係36萬8啊，但係呢個係換電版嘅 MIFA 7。咁啊未來佢哋都有一啲換電站嘅，咁你都可以入去電網。第一個最快出嚟嘅咧就應該喺西貢依個換電站最快噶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佢可唔可以兩嘅車咧？其實紅旗又好，或者係呢個 MIFA 都好，呢個換電版佢都可以好似平時嘅
而家見到嘅電車一樣，都可以去充電，但係佢多個功能就可以換電咁解嘅啫。好啦，咁啊大家最關心，即係講上對上一個禮拜，再對上一個禮拜嘅時候咧，講嘅一架江鈴嘅 EV Easy 啦嚇，咁啊大家好有興趣想了解下。咁啊再講一次佢嘅價格就係25萬嚇，咁啊大電㗎啦嚇，咁啊當然佢係冇換電版嘅，只有充電版嘅啫。咁啊25萬咧，佢係包4年嘅維修保養，除咗輪胎，咁即係佢大驗啊嗰啲嘢，當然啦，大驗嘅牌嗰個費用咧就要自己俾。基本上其他嘢佢都負責晒㗎啦，咁啊另外嗰啲咩摩打啊、電池啊，電池係包100萬公里，4年之內或70%嘅輸出嘅功率係啦，咁啊呢個咧大家可以好放心咁使用啦。咁啊亦都係咧呢4年裏邊咧，咁啊當然啦嗰啲咩摩打啊、咩底膽嘢啊、避震啊、拉巴螺絲啊、需要換油啊、換水啊，呢啲全部都包晒嘅，話明全包。包埋你維修，咁啊除咗輪胎唔包嘅啫，咁啊車即係自然損耗嘅嘢唔包，咁咩嘢係唔係自然損耗咧？人為嘅破壞啦，你撞爛咗架車、撞爆嗰盞頭燈，咁呢啲梗係唔包啦，咁呢個大家要相關了解翻。好啦，咁啊比亞迪咧6座同4座都繼續有發售嘅，29萬8就係6座位，29萬3就係4座位，咁啊大家都可以打電話嚟詢問下，咁啊有個優惠價俾大家嘅。咁啊大路寶繼續係供應嘅，咁啊最新嘅2026年咧就應該差唔多到香港啦，即係2026年版。咁啊有興趣都繼續打電話嚟了解。咁啊都有啲人問，因為始終如果出租嘅車咧，大路寶都係最首選嘅，咁啊可以分2間，租金比較可觀啲。咁啊，而且佢日常維修，大家都大概知道係要3年後要換啲咩啊，咁啊 inverter 啊，車頭波箱到期大概係幾時啊？咁呢啲大家都會知道，有啲咩需要係要留意㗎啦。咁講翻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出牌嘅話咧，而家都有啲人詢問下，咁啊問嘅比較多，咁啊交投都偏向淡靜嘅，講個的士牌價。價錢有上有落，但係真正嘅成交咧就未算太多。咁啊，而家咧的士連埋架新車大路寶嘅話咧，大概係250幾到260萬。咁啊，上會咧就係上180萬啦。匯豐同大眾都係上180萬會 ，P 減0.75。匯豐咧係供9700幾嘅25年，咁而大眾咧就係供10000幾嘅，就係25年。咁點解有少少分別咧？大家都係 P 減0.2，你係0.75。咁啊，大家個 P 係有相差嘅。匯豐係我哋俗稱叫細 P， 大眾就俗稱叫大 P。咁啊細 P 咧就係個 P 咧就係5厘，而大眾嘅大 P 咧就係5.25。咁啊所以相差喺呢度。咁啊實際年利率咧就係嗰個匯豐咧就係4.25，咁啊大眾就係4.5嘅。咁但係相反留意翻啦。咁啊批匯嗰方面咧，就如果想了解嘅話咧，真係要打電話嚟啦。咁啊匯豐銀行需要嘅銀行月結單嘅資料咧，最少要半年。大眾就3個月就可以啦。咁啊，大眾當然可能批會比較容易少少啦，但係都要提供翻足夠嘅入息證明，或者你有個的士牌，係啦，咁啊基本上都可以嘅。咁啊，今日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啊下一個禮拜咧，我都盡量同大家見面嘅，因為下一個禮拜咧，小弟咧就唔喺香港，咁我都會喺紐西蘭嗰邊啦，咁啊到時都會用翻一個喺嗰邊啦，咁啊。同大家講牌價嘅，咁啊其他節目就未必錄到啦，但係市場快訊咧，我應該可以做得到嘅。咁啊下個禮拜再見，咁啊繼續留意我哋以下嘅節目。1月20號嘅去馬艇到兵團嘅林九 Patrick， 咁啱啱睇完快訊翻嚟啦，咁啊提大家啦 ，Taxi Ceo 係一個專為的士香港的士佬而設計嘅藍牙耳機啦，咁啊記住啦 WhatsApp。去到咧，我哋嘅朋友嗰度咧就係9093 9067，咁啊記住啦，要講自己係 U 嘅觀眾，咁咧就可以咧以優惠價最優惠價290蚊咧，咁啊買到啦，係嘛？咁啊作為一個尤其是而家啦要聽師佬又或者要出 order 咧，咁啊啱晒啦，清清楚楚，好嘛？咁啊好啦，啱啱睇完快訊翻嚟啦，咁啊我哋就即係最新嘅消息咧，就上個禮拜好似冇乜人講，暫時咁啊究竟呢個傳聞係咪真咧？咁我哋睇下01新聞啊，嗱咁啊就係啦，運輸署長咧李仲恩都有望升官，咁啊接班人咧面紗揭開，咁啊的士車隊咧就料成為呢個燙手山芋啊，咁啊究竟呢個接班人
係咩咧？咁求其係唔係咧？咁但係如果吹得出嚟咧，我都覺得即係都有好大機會。係啦，咁啊高官音樂椅啊繼續轉動啊，咁啊早前報道運輸署長李仲恩有望升官啊，做呢個又係常任秘書長喎，一路瞓上去喎。係喎，咁啊睇下有冇即係邊個係接任啦。呢個交通嘅議題咧就都幾緊要㗎，係嘛？咁啊原來李仲恩咧都2年半㗎啦，咁快。處理的士醞釀罷工，屌邊個處理啊？其實收完大欖隧道都唔係講真，佢做得呢啲都唔係佢構思嘅，係嘛？同埋的士從來都冇係過啦，正式計。佢有處理過啲乜嘢咩嚇？好似免試簽駕照級牌，即係而家即係喺網上邊啊嘛，係咪？嗱，亦都咁講嘅，咁我又確實係覺得係李仲恩上咗場之後咧，係推動咗呢個網約車嗰個立法嘅。部分係有幫助做，但係都唔覺得有幾快咯，都係要拖到年尾，而家都冇任何聲氣啊嘛。處理同埋咧強制呢個安全帶就稍不留神咧，就容易掀起社會爭議啊。目前咧你升職嘅時機咧，未知係咪受到呢個級牌亂象，要先完成執手尾所影響。即係啱啱就係啦，佢就喺上2個禮拜啱啱就唔需要等，原本話原本係好似係年尾。跟住咧就話要3個月後，點知咧喺月中突然間都未到月中啊，係上個禮拜突然間就話得咯喎，咁樣嚇，咁啊搞到咧就金鐘咧原本即係排隊黨喺度揾食，而家就冇咗啦。不過咧故事續集咧，香港01咧據悉咧，添馬艦已部署運輸署接班人啊，呼聲最高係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副秘書長謝穎儀現職睇嚟咧就管理呢個文化呢個範疇，又曾經咧常任推銷呢個文藝創意及旅遊藍圖。咁即係以前處長就調咗去做局長，即係佢就首先要常任啊嘛，跟住做咗而家局長啊嘛，係咪都係同一個喎？乜春旅遊局嗰啲喎。咁佢其實前年係先離開呢個運輸及物流局嘅喎，去咗副秘書長崗位嘅啫。係啦，咦係喎，咁咁時咧就掌管呢個航空物流，佢都熟嘅，係啦。但係咧就佢係嗰 part 就係掌管另外一邊嘅，係啦，就唔係又即係唔係整個範疇啦，對部分嘅範疇啦。但係佢哋就話咧對運輸範疇，即係可能喺運輸及物流局裏邊同埋運輸署可能有熟嘅。新處長未來咧都要同的士業交手啊！1年來的士車隊咧仍哇，原來個數差63%，即係得37%。唉，40%都未夠。二來咧網約車個發牌量咧就年內出爐，喺官場中人咧盛讚咧謝穎儀咧工作能力高啊，寄予厚望。咁係咪寄予厚望咧？咁就唔知啦。咁講到呢度差唔多啦，因為佢都話我哋最緊要係睇呢個運輸署啫，係嘛？同埋佢係即係呢度講都係嗰個近年嗰個常任秘書長都夠鐘退休啲年紀大咁所以一路要褪啲人上去。係咁，你話即係呢個我唔識啊？呢位即係傳聞嘅新任後任處長。咁但係我想講就係話咩咧？我唔明啦。李處長咧，李仲恩咧，真係唔覺佢今年做過啲乜嘢其實。因為主要都係好似自從陳局長接咗手之後咧，好似處長個角色好似冇咁，你覺得強烈？咁係，你唔好意思，因為佢即係羅淑佩咧，就好多亮相嘅機會。係點解咧？因為咧，佢做處長嘅時候好多嘢出席無論乜嘢咧，你諗下車隊又或者都係陳美寶局長，好似係佢揸 fit 咁樣，係啦，反而淡化咗處長個角色。網約車嗰度都係嘛？係啊，網約車嗰度都係。咁所以其實你仲因你話佢有冇咁樣都算佢正職啊？咁我覺得就我覺得一啲都唔合格，係嘛？即係你加快唔到，其實你要明白，由網約車開始計，首先點解咧？網約車你拖到今年年尾。之實仲有你仲好意思講話你有正職，即係你厚顏無恥到極點啊！點解咧？你車隊竟然得37%，由舊年7月發牌，係咪啊？你去到而家半年啦，你仲係得嗰40%唔夠，呢啲叫正職咩？喂，講真句，如果咁樣，你話可以發到牌嘅，你有1%你都得添。我發到牌。每車到幾架得㗎啦，係啊，咁係咪啊？ 20%、10%
其實幾多都係佢話啫嘛，而家。咁你咁咪當我都唔明，咁當年訂立個目標嚟做乜嘢？同埋好多嘢咧，其實咧都係你中九龍幹線唔通有關佢事咩？起咗8年，啱唔啱啊？佢咁啱就嚟通車啫，負責係咪啊？咁甚至乎舊年係咪？舊年大欖隧道最後一條都實施易通行啦，都唔係佢㗎。係嘛？咁佢再做過啲咩嘢咧？免試簽駕照都唔係今日嘅事嚟㗎啦，都唔係早年幾。俾人嘈咗好耐啦，話你香港落後呢樣嘢係咪？你諗出嚟㗎？係咪？根本而家即係政府嗰啲官員，特區政府即係所以當年阿董建華咧真係識玩嘢，問責制淨係得個問字嘅啫，就冇責嘅。係啦。係嘛？你應該叫負責制嗱佢依家係叫咩咧？即係你唔好介意我得罪講嘅，叫褒獎制係嘛？即係只有褒係嘛？冇貶嘅係。見到咁多台灣美食咧，咁小雲我哋應該去邊度好咧？個地址咧就喺葵芳榮芳路嘅恆景商場 G 樓，好易揾嘅啫，就地下。係啦，咁唔使特登搭飛機去台灣啊嘛，就有地道嘅美食啊，係嘛？好食啊！記住啊，咁多位師兄咧就拎住的士司機證，咁就85折嘅優惠，11至9啊記住呢個85折嘅優惠。11至9係佢嘅營業時間。乘搭膠輪，貨品應有盡有，設備先進安全，電腦4輪定位精準可靠，多款熱門輪胎優惠價發售，換胎做定位套餐平通全港，想路路暢通生意興隆，嚟乘搭啦！喂，仲有九龍灣宏安道嘅乘搭膠輪已經正式投入服務啦！投資的士牌啊，但唔知邊間香港靠得住，有啲投資嘅買賣問題都唔好清楚，你有冇幫手啊？唔該。太太，冇問題，入嚟紅星一切迎刃而解。點解紅星車行一如以往，的士牌照買賣專業可靠，顧客嚟到紅星投資的士牌照，由交易、保險、按揭及租務託管都係一條龍服務，全程緊貼進度。無論你係精明投資，抑或司機榮升車主，紅星幫你徹底辦妥，咁就安枕無憂，每月豐收啦。嗱，係嘛？李家超佢咧舊年嘅施政報告咧就話要負責啊嘛。佢啱啱講完大埔火災又係冇人問責，佢而家都未揾到人出嚟負責，係嘛？啲局長啊，仲厚顏無恥啊，仲即係乜一啲廉恥都冇嘅，仲周圍喺度講，仲喺度講嘅，係嘛？我唔明仲係講政績，你真係慚愧咯，你真係唔怕話即係01不過算啦，01嘥氣啦，咁叫政績唔覺咯，係嘛？車隊腐爛不堪，5大車隊腐爛不堪網約車繼續肆虐，係咪啊？你唔係話發個牌，哎呀咁啊做好，係咪啊？咁就得噶啦嘛，咁啊用乜嘢啫？乜嘢都發個牌就係啦咩？啱唔啱啊？佢都真係啲我都唔明嘅，真係點樣咁樣都可以話跟住揾仲要係升喎，咁冇計啦，冇人才，係咪？呢啲人才為攞嚟用，呢啲庸才為攞嚟用咯，係嘛？即係乜嘢都拖慢，我唔明點解可以留下一任做咁死啦！永遠香港都係咁。即係你嗱兩大劣績啊，唔係政績啊，車隊拖到幾時啊？點啊？點解決啊問題？冇解決，越嚟越腐壞越嚟越不知所謂。即係雖然我哋係撐有的士車隊呢個精神喺度，但係你睇到
我哋撐還撐，但係人哋佢哋做成點啊？你下邊你嘅同事係點樣處理啊？冇錯，係嘛？佢哋根本而家你就係撚緊差人，喐啲就話我哋會將有咩投訴有咩成交俾警方。喂，警方係執法，但係你個指引同埋你個條例係你運輸署定噶嘛？有陣時警方都懵鳩成，唔係話乜嘢？係啊，你又冇俾足。喂，你係負責嗰個制度嗰個條例嘅，你要做得好。執法。如果你做得好，有阻嚇時候，差人唔使點做嘢添。冇錯，係嘛？下下就將個波掟俾差人，揾人哋笨，叫你執你手尾。拉咗佢就得㗎啦，有人投訴就得㗎啦，係嘛？即係好似上個禮拜東張講呢個迪士尼，黑的。喂，你安排得好，你做得好，你同迪士尼嗰度溝通得好，其實已經係可以。點會有人可以喺嗰度咁樣問客啊？甚至乎打交，或者爭客，或者睇唔過眼。我有自己喺嗰度打過交。係咯，如果你係處理得好就得啦，下下都要揾差人嚟，揾差人嚟嘅，其實你真係好戇居。點解？啲旅遊點咧，甚至乎大家都知道，一啲好跨國嘅大牌子咧，佢冇有咧，佢最罩技實有個差人棟喺度嘅，俾人覺得你係賊鬥咁樣啊，好似。迪士尼咁開心，喐啲就 call 差人，喐啲就 call 差人，好睇咩？人哋嗰啲旅遊客，哇！點解成日都好似係啊？治安係咪好差？係啦，即係一個安全嘅城市，又或者一個令人舒服嘅，你差人就盡量都唔好成日走出嚟。你行下必嗰啲好正常，成日都要嚟做嘢，人哋會覺得係點咧？係嘛？你要諗下呢樣嘢噶嘛即係好廢物。講真句，李處長，我覺得一啲一啲絕對咧，佢如果喺政府度咧，即係撈咗咁多年咧，就捱到嘅啫你去到出邊撈咧，尤其是運輸署嗰啲，有邊啲官撈得起係嘛？所以就對之前咧就對陳美寶局長對李仲恩有寄望。我話聽對呢個我都冇乜寄望，傳統嚟嘅係嘛所以就又係咁，邊個做處長有乜嘢啫？係嘛？都唔係點幫到我哋嘅咁就算你話咩安全帶咁你如果為咗參考全世界，同埋為咗乘客道路使用者安全，咁有安全帶攬咪好應該呢啲又點樣叫做正職咧？我就問係咯，係嘛？有推動咗裝車 cam 咯，的士咪咯，有佢推動嗰個的士裝車 cam 咯。講呢樣仲嘥啦，個個都裝咗啦。你推動啲車主使錢而家。係咯，個個都裝咗咧。喂，頂你個肺！大家都知啦，原來而家好多個都要換嘅，諗住。咪有一樣嘢，我真係覺得咧，即係做嘢咧，成日都係做得唔夠。好似電子支付咁，香港得你唔好抄內地啊，大佬。內地2種電子支付或者係3種電子支付夠用咧係正常嘅，因為佢主力都係微信同支付寶㗎嘛。最多得信用卡佢用唔到嘅。基本係用唔到嘅，除非你綁定電，即係佢綁咗落去呢個支付寶同微信，咪又係即係咁樣先用到嘅。但係我哋香港作為一個即係橋頭堡，咁多年以嚟都係一個國際城市，面向世界嘅，有信用卡，你係咪應該必須要可以用信用卡先？係嘛？即係冇理佢邊種信用卡，除咗實體嘅八達通，呢個係方便我哋香港市民，呢個梗嘅。一種叫做數。我哋唔好話好似的依個領先咪錶咁30幾種啦。好啦，一種可以掃二維碼嘅，例如支付寶，方便國內乘客或者微信。咁仲有一種方便鬼佬啊嘛，外國乘客啊嘛。外國乘客係咩啊 ？Visa Master 或者帶來信用呢啲係嘛？方便人哋用嘅嘢係咪3種咧？最少都我覺得我覺得即係做嘢做得一半。我覺得呢樣咧就未必一定要立例，但係我哋睇到佢係完全。係唔積極推動啊？冇錯啦，係嘛？即係佢求其你有啊得。係啦，求其2樣，有個 QR code 得㗎啦咁樣。我哋都話啦，其實到時咧，其實一樣嘅。到時我哋又會講㗎啦，一樣踢到客㗎，一樣諸多藉口㗎。一樣係話要收到，一定係都係收現金嘅最後。但係好簡單，鬼佬知其唔啱啊！咁樣嘅Sir， 我得八達通，係啊，我得八達通，串啲八達通，我得八達通同埋雲閃付嘅啫。你覺得鬼佬會唔會有啊？雲閃付真係撲街真係，係咪先？啱唔啱啊？到香港人啦，香港人陀地難啲嘅，同埋有錢啊嘛，佢哋係咪先？到啲棍頭嘅，我覺得轉數快，
我覺得轉數快，實體咧，實體應該咁用嘅。同埋帶來信用證。又係喎，有冇嗱？我冇辦法㗎，我兩樣，你有冇啊？我啱講有條 K 招咩？係咪我啊？諗係得我有嘅大陸信用。轉數快同埋唔好話咩八達通佢都冇有啦，棍嚟頭。講，整個再絕啲嘅德國用嘅，歐洲用嘅係 Discovery 係啊，咪咯， Discovery 你點搞？咪咯即係其實真係好戇居啊成件事。咪咯，即係你推電子支付，你推兩種電子支付，嗯真係個個為咗滿足嗰兩樣。我哋都好易啊，話齋帶來信用證同埋雲閃付咯。我覺得帶來信用證同埋雲閃付，雲閃付都好難搞喎。係啊，你制唔制？我開咗齋雲閃付一次，終於開咗齋，真係嘅。我話用咗年幾一次，係喎，係啊，係咪一樣得？喂，整個鬼佬話俾你聽，PayMe 你都喂，係啊係啊內地人係啊，整個 PayMe 你玩下，PayMe 係啊，我覺得轉數快㗎咋，真係。係啊係啊嚇，咁啊所以你話死咪嘥氣呢啲係嘛？即係你嗰種呢種就唔係叫嗱，呢種其實咧，你話佢正式推動電子支付，嗯你做嘢就得兩成。嗯，喂，全世界30幾種電子支付，差唔多俾領先咪標囊括晒啦，溫打仲緊。咁點解唔對大力推動？淨係個別推動，因為微信、支付寶，我唔係話佢唔好，你都可以推動，但係咪應該揾個綜合咧？一啲平台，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啊，同埋仲有喎，你車 cam 其實而家保險公司其實講真，你再講車 cam，你而家係講緊車內 cam 喎。保險公司其實早4-5年已經係規定，差唔多每架車前後 cam 都要啦。OK， 你而家車內 cam 好啊，車內 cam。咁點知咧？有啲都裝埋㗎嘛，有啲係有幾間公司一套㗎嘛。但係而家有個間車廂裏邊，我唔知佢最終出嚟個結果係。佢而家指引你知係點啊？有好多大部分都要換，冇錯。就算裝咗2年都要換。點解咧？佢老母佢有個無厘頭鳩嗰個指示啊，即係要合格咧，就係咧原來有盞燈指示你個部機係正常運作嘅。咁好多都冇個燈仔㗎嘛，咁咪換咯，又嘥車主錢2000幾蚊。2-3千蚊係咪啊？嚇！原來為咗個盞燈仔，你乜嘥每個車主2000幾蚊，係嘛？咁你依啲個正職咩？仲有之前嗰個咧，唔知係佢啲手下定咩係咪？邊個啊？唔記得咗邊個出嚟講話嗰個車內 cam 係只可以佢哋睇，係司機車主冇得睇。我俾錢裝我唔睇得，係即係最終係咪咁樣啦？嗱，如果咁樣咧，即係我唔知佢為咗繞過，即係驚嗰個咩私隱密。嗱，但係你明明喺一架車裏邊咧，你其實當佢一架巴士係冇私隱嘅喎。嗱，又咁樣講，我覺得呢樣嘢咧，佢因為你始終幾百萬個乘客個壓力大咧，我覺得無可厚非嘅。唔係啊，而家個問題就係我自己如果自己裝啊嘛，自己裝都唔俾喎。自己裝俾嘅，佢夠知咩？第一就係佢夠知，第二就係佢主要話你唔發放出嚟。同埋未必。咁你係咪應該用呢啲法例咯？就唔係講話我唔俾嘛？佢之前講話唔俾嘛。係啊，佢話唔俾裝，而家佢就話唔俾發。據我所知，最新嗰陣時就話唔俾發放。唔俾發放啱。喂，但係咁樣講喎，唔俾向公眾發放。但係如果我嚟呈堂嘅，我老虎都攞嚟用。係啊，即係夾硬俾人屈，譬如係咪先？你得你告我乜啦？到時，但我起碼搞掂咗，你唔好俾人屈我啲乜嘢。冇錯。啱唔啱啊？咁啊，所以咧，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咧，佢呢啲咁嘅廢官咧，都真係嘥氣嘅。始終一句講晒啦，即係香港個氣數啊，真係差唔多啦，所以人才就冇啦，叻啲都走啦，叻啲都唔喺政府度撈啦。我真係唔係話得罪佢。嗰日去到澳門同埋阿溫打啲同事啊，人哋見金管局。人哋態度好好㗎，即係唔會話即係高高在上㗎，即係會同你去溝通，去開通啲嘢嘅，即係成件事。咁當然人哋梗係都有關卡㗎啦。咁你符合啲關卡，唔係諗辦法。關卡同棘你兩件事。關卡呢啲係程序啊嘛，棘你就即係唔想俾你做。係啊，你明唔明啊？係啊，唔想俾你做點解啊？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依啲就係我哋而家嘅官場嘅陋習。咁啊，當然啦，唔係個官都係咁嘅，但係個風氣有喺度咧，就影響晒好多嘢。其實真係嘥氣㗎啦。其實咧，大家都好心淡。我呢幾廿歲走唔走都冇乜所謂。係啊，即係，但係我覺得特區政府講翻真係要自省。講翻97之後啊，董建華嗰度嗰陣時都有人才喺度，而家咩人才啫？而家啲廢柴集中營，
係咪啊？喺度熬，養懶人。係啊，喺度熬，跟住搏樓咋？阿李仲恩咁升一升，佢啲糧都即刻唔同晒啦。嗰啲酬金啊、約滿酬金啊嗰啲啊，即係咪先啦？個頭個咬嗰份都已經係即刻升咗唔同晒啦，係咪啊？個個都係過日子啫嘛，係人都知㗎。即係所有公務員其實都係嘅。幾前線又好，幾高又好，個個都係咁嘅心態，係嘛？因為唔使負責嘅，做錯睇到你哋啫嘛，關我咩事啫？冇責任冇負責咧，其實冇問責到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冇問責到咪大家咪咁咯，唔係咯，冇推動力所以我就話個政府話咪咁咯，啲民怨咪咁咯，即係你話你而家香港大部分人我都係㗎，即係你話我係咪躺平啊？都躺躺地㗎，講真。焗你係咁樣。係啊，佢可能佢特登係想你哋咁樣啦，係嘛即係你有時即係好似咁樣宏福苑事件7座大廈燒咗，講少少皮毛啊。咁你而家話整個罰則係罰啲判頭15萬喎，喺裏邊食煙，你咪即係斬腳趾避沙蟲？即係將個責任推咗落去。同埋都唔一定係食煙啦，屌！嗱我話，你老母喺個地盤做嘢，有火又啤嗰啲，又燒焊。係啊，狼教。即係你個將個責任咧，你明唔明我想講咩啊？佢將個責任唔係喺點樣個程序上，淨係推晒落去食煙而家。係喎，即係個責任推咗落去人哋度。係啦，係嘛？係啊。咁你嗰啲物料係有問題啊嘛，係咯。點解講到淨係食煙咧？係啊，係嘛？即係而家綁個判頭就罰15萬，罰15萬，你不如去搶，你不如叫佢唔好做，係咪啊？即係黐咗線啊！而家你明唔明啊？係應該點樣 ？OK， 你唔俾佢食煙係有個罰則嘅，我覺得啱嘅。係咪罰到咁誇張咧？係嘛？同埋除咗係食煙嘅問題，其實係本身嗰個質量嗰啲物料。點解會有發泡膠出現？點解會有嗰啲咁嘅網會係可以燒得着？呢啲反而係咪都要處理一個問題咧？即係你可以，即係唔係罰啊嘛？你可以即係已經係有定案，就係嘉利大廈都係講話係燒焊㗎，其實係啊，火花而引致㗎，係啊。點解一定要食煙咧？即係唔係話我係煙民就撐煙民，而係話你一係撐晒唔好燒焊咯，總之唔好有火花個地盤係嘛？你燒完至嚟搞啊，至嚟成，但邊有可能啫？係嘛風高物燥都係會有嘛，好白痴啊！真係㗎，哇！呢啲咁嘅越講咧越猛啊！真係係嘛？我哋今日唔好咁長。咁好啦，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有咩法律上嘅問題咧，WhatsApp 嚟51009，咁我哋盡快 send 俾阿 King Sir 咧，咁佢就會好有效率咧，咁俾到意見大家嘅咁但係咧唔好咧，我又問完我咧，又再喺私底下咧又再問阿 Patrick 嗰啲搞到咧其實咧人哋阿 King Sir 咧答完又答幸好咧。俾我及到，真係嘅大家明啦咩事唔係你問我，經常答俾你，你再問阿 Patrick 另外一個答案噶嘛，係一模一樣噶嘛，你問同一個團隊，係咪啊？咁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咁聽日再見，拜拜。係小姐喺邊㗎？係小姐喺邊啊？香港站啊，唔該。OK。到啦，小姐。師傅，我得張1000蚊紙，我想問有冇得找啊？唔緊要，我有電子支付嘅。Wonder Taxi M1OS 智能咪錶收款低至0手續費，配備特大電子屏幕，一掃付款極速處理，車資即日到帳，就好似自己個私人包咁，有幾多錢得自己先知。全港陸續多個車房都提供預約智能咪錶安裝，食個飯嘅時間就裝好啦。裝埋 Driver Assistant 個 app 幫你齊揾客。接單就係咁簡單。就喺前面停低。喂，唔係嘛？我揸 Uber 啫喎。就係揸 Uber，全世界都冇事，香港咧出事。
大家睇完呢個咁好睇嘅節目，係咪好想繼續無限 loop 呢？如果係嘅話，即刻 click 嚟呢度，又或者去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俾個 like 同埋 share，同我哋一齊傾偈啦，Yo！